我想俾最好嘅嘢佢啊！如果我可以好啲，佢就唔使跟佢走。點解？點解啊？情人接住到去當，為着摘星火山一個闖。明知我沒志氣，我未配你，眼看他將帶走你，我亦淪落到遊戲都玩不起。你要飛嘅，我陪你一齊飛。真嘅？我杯水俾你。你要分手，我會補救，至少你會讚嘆我肯出走。也許我終有日會住進萬尺天堂，再來跟他激鬥。我好想佢同我講聲好鍾意我啊！就一聲啊，一聲就夠㗎啦。你要分手，我會補救，至少你會讚嘆我肯出走。也許我將眼淚跌落到任天堂。你唔好走啦，我真係好中意你嘅。